啲煎餃真係好似你哋嘅荷包咁，希望你哋今年可以好似佢表面咁樣有金黃色嘅，全部嘅煎餃都係現整現包嘅，因為真係太過乾身咗，所以有啲近頸。咁冇得拖，過年大家肯定係大魚大肉慣咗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去轉下口味，去到芳村去食一間餃子嘅。聽講呢間餃子皮薄餡靚，而且仲會爆汁添。Let's go！ 芳村真係呢度啲生活氣息超級濃郁啊！門邊之後過咗呢條斑馬線，到步。哇！中午飯時間真係全部都係人啊！哇！新鮮出爐嘅煎餃，佢呢度點單嘅選擇超級多樣。你睇我係咁碌極都碌唔晒。呢個油令令嘅玻璃面真係加咗一層濾鏡喺上邊啊！全部嘅煎餃都係現整現包嘅。今日我哋點咗佢哋間店最出名嘅煎餃、炒玉米同埋呢個滑雞粥啊！哇！事不宜遲，呢餐食佢。呢個就係佢哋呢個最出名嘅煎餃，塊煎餃嘅表皮呢度都已經係被煎到金黃色嘅表面。入邊啲餡好豐富啊，係啲韭菜包裹住嗰種調過味嘅豬肉餡，攪落去嗰種咁嘅豬肉嘅肉汁係流晒出嚟嘅。唯一一個比較唔好嘅地方就係佢煎到每一個嘅皮咧，表面已經破皮。佢食落去呢個金黃嘅表皮，食落去真係好脆口，每一啖食落去都係響你嘅口入邊有嗰種咔，好似咬薯片咁樣嘅。呢度就係頭先嗰個師傅攞個大鑊炒嗰啲咁嘅炒米粉，米粉表面啲油咧冇咁亮，比較乾身。呢個米粉咧，雖然睇上去咧佢係乾身，但係咧佢啲豉油啊撈得唔均勻啊。佢入邊咧仲有啲米粉係冇浸過啲豉油，而且咧食落去咧，因為真係太過乾身咗，所以有啲近頸。師傅喺入邊有攞啲大鑊去拋佢嗰陣時，佢啲鑊氣會比較滲得落啲粉入邊，但係食落去咧，啲鑊氣都係差少少。呢啲煎餃真係好似你哋嘅荷包咁，希望你哋今年可以好似佢表面咁樣有金黃色嘅。最後就係呢碗雞粥啦，呢碗咁嘅滑雞粥入邊嘅料都係相當咁豐富，底都算好綿滑嘅。得出佢唔係啲冰箱雞嚟嘅，攤飯咧嘅煎餃，想過嚟試嘅朋友都係比較建議嘅。但係其他嘢咧就中規中矩啦。今日食飯50蚊，你哋覺得抵唔抵咧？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